喺维园嘅年宵市场，除咗有一般嘅贺年产品、风车、挥春同埋年花之外，一啲讽刺时弊嘅创意产品都相当抢眼，就好似反地产霸权同埋功能组别嘅 cushion， 讽刺特首参选人要得到北京首肯先可以当选嘅漫画海报，仲有不满特首选举系小圈子游戏嘅特首鱼虾蟹。想將呢件事融入咗喺新年大家都會玩嘅一個遊戲裏面，咁亦都想大家去了解多啲咧，即係我哋而家香港嘅問題咯。喺一個圍內已經係可能委派咗幾個人，只可以喺嗰幾個人去玩嘅遊戲，而唔係大眾想發生嘅事情咯。咁多投訴同不滿，但又得到市民力撐，大讚佢哋有創意喎。好似小圈子選舉咁擲色嘅擲色啫嘛，大家都唔係心意呢啲議員嘅。埋睇埋揀，埋睇埋揀啊！慢慢風車啊，撐港人任影唔嬲啊！而呢一檔就由10個年輕人每人夾咗幾千蚊投翻嚟做，佢哋希望以檔名吸引人注意，同時暗收名店禁拍事件。我哋認為維園係一個屬於公眾嘅地方啦，咁就唔應該好似某啲牌子咁樣禁止港人影相嘅。咁為咗表達呢個意思咧，我哋就創立咗呢個檔名嚟撐港人任影唔嬲嘅。至於呢一啲句子係咪熟口熟面呢？呢一班90後嘅年輕人咧，非常之有創意啊！推出咗一項產品，融合咗政治人物嘅金句啦，同埋年輕人常用嘅潮語，再以非常之流行嘅手機應用程式 WhatsApp 嚟到做包裝。咁佢哋預計咧都會吸引好多年輕人嚟購買噶。另外嚟緊係龍年，當然唔少得以龍為主題嘅產品啦。咁成個維園可以話係龍山龍海啊！香港富民電視記者林嘉瑤報導。